裝修工程嘅報價咧，你話佢好籠統又得，話佢好準確又得。有啲時候咧就會咁樣嘅，同一間屋、同一間工程項目，裝修公司 A 咧報你38000，B 報你48000，C 又報你58000，爭咁遠，但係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啫喎。係啊，嗱呢個38000同58000咧喺油漆嗰度咧就最明顯啦。可能兩間公司咧都係寫住鏟底批灰油漆嘅啫。咁一般戶主都覺得鏟底都係批灰啫，都係嗰啲油漆啫。咁點解會差咁遠咧？咁呢個的確牽涉到兩個大範疇嘅。第一就係人工啦，第二咧就係材料啦。因為呢個係主要係裝修公司嘅成本嚟嘅。咁我哋講人工先啦。如果兩個報價單爭成2萬蚊，咁都係鏟底批灰油漆嘅。咁但係你可以想像一下，平啲嗰個咧，佢可能用800蚊一工嘅油漆師傅去完成晒你成個油漆工程。咁但係貴啲嗰間咧就用1600蚊一工去做你成個油漆工程喎。咁我好相信咧出到嚟個牆身質量咧係有明顯嘅分別㗎。即係呢個就係經驗嘅價值啦。嗱，第二個範疇咧就係材料啦。嗱，好似我身邊咁啦，你見到啲藍罐灰咧，其實佢唔係我哋一般批牆身用嘅彩膠覆粉嚟嘅，而係防霉能力比較高、灰嘅質地咧比較硬淨嘅離子灰嚟嘅。嗱，咁一般裝修報價單咧，通常都會報彩膠覆粉嘅，個成本就平啲嘅。但係如果貴啲嗰張報價單，佢可能報嘅就係用離子灰啦，咁因為佢防霉能力強啊嘛，咁所以可能咧成張價單咧都會貴咗。咁當然你個牆身質量咧亦都會硬淨咗啦，同埋抗污能力會強啲嘅。人工啊、材料錢啊，都叫做明碼實價啦。不過我哋講到呢個質量工程嘅嗰個分別咧，更加多嘅就係一啲我哋唔能夠講出嚟、唔能夠寫出嚟嘅一啲細節位啊，即係好似做得足唔足料啊，或者工人嘅手勢係咪好啊，又或者佢事後嘅檢查係咪充足啊，呢一啲咧都會反映咗喺嗰個施工質素。係啊，你所講嘅好嘅手勢咧，即係好嘅施工習慣，呢個係好緊要嘅。嗱，譬如啱啱我哋講緊離子灰啦，其實唔用離子灰，用翻彩膠覆粉咧，都唔係真係咁差嘅。只要師傅咧真係有落足一啲配料，譬如好似光油啦，或者係白膠漿啦，溝埋落去啲彩膠覆粉度去再打咧，咁其實都會增加牆身嘅防霉啦，同埋佢嘅硬度嘅。咁呢啲咧其實經驗啦，同埋個裝修公司咧肯唔肯落足料咧都好緊要㗎。哇！即係講到佢係咪夠細心咯？即係如果係38000嘅，佢可能就咁彩膠覆粉就已經撈完就咁搭上去啦。但係貴些少嘅咧，佢可能加咗啲白膠漿，加咗啲光油，就令到成件事咧就更加襟用。係啊，有經驗嘅咧就的確係咁做嘅，喺材料度咧都一定要係落足心機嘅。咁施工方面當然都係緊要啦。嗱，譬如我見啲牆身，你見到啦，好順眼啊嘛，好直啊嘛啲角，係嘛？當然咧入邊咧都係有一啲秘方去令到佢咁直嘅。我相信就係佢啦。係啦，呢個咧就係保護牆角用嘅膠角。嗱，咁咧就算間樓齡幾新都好啦，牆角咧都未必100%直嘅。甚至咧，其實佢都會比較弱嘅，即係容易撞崩啊、撞凹嘅。咁咧，好嘅裝修公司咧，應該喺呢啲明角嗰度咧，喺批灰之前咧就釘咗用釘膠釘嗰啲膠角落去先至再做批灰。嗱，咁個牆角咧就會好硬淨啦，同埋咧好直。咁成個裝修咧睇出嚟咧都會美觀度咧都會增加好多嘅喎。咁其實呢啲角有冇標得好咧？我哋都係事後由嗰個結果度睇翻出嚟嘅啫。佢中途有冇做呢啲標角，我哋係就唔知道。係啊，真係收貨先知嘅咋。咁當然啦，都建議戶主咧喺訂立合約嘅時候咧，都問清楚究竟呢啲明角咧會唔會做標角啦。呢啲我哋就唯有係事後先至就問翻轉頭啦。咁仲有一啲位其實可能事後都睇唔翻嘅，有啲咩地方咧？你講到睇唔翻咧，我就諗起一啲叫做唔見光位嘅牆身處理啦。嗱，好似我呢個位置咁啦，戶主咧將會擺一個大櫃嘅。咁有啲裝修公司咧喺一啲到時會被遮蓋嘅牆身嗰度咧，就可能為咗慳成本咧，就唔做任何工程，即係喺呢啲牆身度咧唔會做鏟底批灰油漆。咁當然慳好多成本啦。又或者有啲公司咧就可能淨係鏟底批頭一浸灰就裝櫃啦，都係慳啲錢嘅。理想啲嘅就係所有牆身，就算呢啲牆身係唔見光嘅，都做晒所有油漆先至裝櫃咧。咁呢個係最理想，當然成本亦都係最重啦。嗱，跟住咧，同你睇另一個需要注意嘅位置啦，就係呢啲咧木製件碰牆身啊，包括呢個窗簾殼啦，同埋呢個燈槽啦，同個牆身嘅碰口位咧，係需要落你手頭上呢啲網帶嘅。嗱，佢功用係乜嘢咧？就係因為唔同物料咧，熱脹冷縮程度唔同，咁所以咧，我哋要落呢個網帶啦，再喺前面黐膠紙啦，再批灰，咁搭住個碰口位去咁樣做咧，就防止牆身爆裂，咁成個裝修咧，成個油漆咧都會襟用好多嘅。呢啲又係我哋事後睇唔翻嘅嘢啦，但係就好考施工嘅時候啊，個師傅夠唔夠細心，夠唔夠耐性去揾翻呢啲位啊，逐樣逐樣黐翻，佢要嘥多幾多時間去做呢樣嘢？
都好多功夫㗎。譬如你成屋有好多窗簾殼、木殼啊，或者一啲新砌牆身同舊牆身嘅接口位咧，都要落呢啲網帶嘅。咁所以成間屋咧係的確花功夫嘅。嗱，但係一分錢一分貨，多呢啲細心嘢咧，成間屋都會耐用好多、美觀好多嘅。嗱，最後都講埋啦，好似呢個位置咁樣啦，佢個牆身咧就好近戶外嘅，又或者戶外呢個玻璃窗嘅位咧係牆身嚟嘅，又比較薄嘅咧，好多時我哋摸落去呢個牆身係辣手嘅咧。其實細心嘅裝修公司咧就應該係落一啲好似匹布咁闊嘅網，係啦，好似啲網咁，不過咧就好闊風嘅，就成4尺闊嘅。好似匹布咁樣張上個牆身先至批灰，嗱咁樣咧就會大大增加牆身嘅黏度，灰咧都冇咁容易裂，咁咧就成個灰咧都會襟用啲嘅。